即係如果件事係死糊糊嘅咧，我就會揭咗佢咯，唔會留喺度。我中意啲嘢生動咯，有生命力嗰個 moment 咯，你捉到咪有咯，你 miss 咗咪冇咯。初其實我好抗拒嘅，不過我好朋友同我講咗兩講，說服咗我。即係我年紀都唔細啦，而家唔做，遲啲可能冇氣力做咧。我以前諗，因為我係商業攝影師，唔係 fine art 啊嘛，所以你開咩 show 啫？但我諗下，而家又唔係喎，係一個過程嚟喎，同埋你形容緊嗰段時間咯，同埋而家望翻，即係呢啲我揀呢啲都係我而家都仲中意嘅。我中意個 mood 咯，同埋冇乜幾好電影海報俾你影黑白，同埋咁樣擺出嚟，我都好 surprise。有好多相之前影咗落去，而家係秒噶嘛會，梗係會啦。我咦嗰陣時咁老土嘅咁樣第二頁咯。我初學影相嗰陣時，我記得我第二個 course 就入咗去，跟住就覺得好得意喎。跟住有一張相影咗出嚟，個先生讚到飛起，啲同學個個都讚。其實我唔識噶嘛，我屎忽撞棍啫嘛，第二堂。咁跟住咪攞嗰張相慢慢去研究下點解啲人中意咯。但係都摸索咗好長嘅一段時間。跟住我先生同我講咗一句：人打燈咧，其實本來根本係學太陽嘅。咁我成日去望住個太陽嚟研究咯，菲林咯，因為你會有 surprise 啊嘛，你有 surprise 有驚喜咪開心咯，因為你會有新嘅發現咯。Digital 冇 surprise 噶嘛 ，what you see is what you get， 望到乜就乜，同埋你見到有你收工啦，你唔會再撞啊嘛。你影菲林唔知噶嘛，有時沖衰咗出嚟，嘢好得意喎，咁你咪有個新招咯，多件架撐喺你個工具箱咯。Digital 唔會有㗎，同埋 Digital 個客叫你收工㗎嘛，因為影菲林年代咧競爭冇咁犀利，冇咁多人識，冇咁多人做得好，咁變咗啲客同啲美術指導佢會信你多啲㗎嘛，因為佢哋唔識㗎嘛，咁變咗你攝影師嘅地位係高啲㗎嘛，因為佢控制唔到你㗎嘛，啲嘢係你自己控制㗎嘛。而家唔會噶嘛，好多人都唔知自己要乜嘅。而家根本我影乜有時我都唔知噶嘛，現場去到先知噶嘛。其實我唔係 conceptual photographer 嚟，我唔叻諗 concept， 我淨係叻美化佢，同埋我中意 teamwork。一班人一齊做嘢，你要有火花，跟住就好開心，因為你會創作咗啲嘢出嚟。你唔好俾個 layout 定死咗，layout 係起點嚟嘅。哥哥好好，未攞套戲，佢拍咗呢個封面，當係 trial casting 咁攞俾人睇噶嘛。佢之後先攞到套戲噶嘛。其實嗰啲 pose 係好難做嘅，你要做花旦大戲嗰啲 pose， 有指導喺度，佢做咗好多年㗎。哥哥一擺兩嘢即刻擺到，因為普通人正常係擺唔到嘅，係好難嘅。呢個冇乜幾可可以俾你個封面咁黑咁塊面。同埋 show 條疤痕出嚟喎，未試過嘅喎，通常都執咗佢遮咗佢噶嘛，咁我影咗出嚟，跟住話靚，大家都話靚，去啦 sell 掂佢咯，所以做咗出嚟咁都好型，跟住我票咗個 highlight， 得意啲咯。呢個演唱會，呢個佢個 concept 就係佢頂帽咯，仲文做咗頂帽攞俾我睇。冇 concept 話得頂帽嘅人，我話 feel 個頂帽，跟住俾到我感覺就好似巴西嗰啲嘉年華咁嘅感覺。我諗巴西嘉年華即係咩意思？我覺得係好熱咯，好 passionate 咁樣咯。咁我做一個好熱嘅燈光出嚟咯，即係會立令嘅塊面咁樣咯。我第一次影佢嘅呢個，我的快樂時代喺佢間小學度，幫佢化完妝，太新鮮，我覺得 too well made。我同佢講：喂，我哋落操場跑步啊，跑翻幾個圈啦。嗰陣時33度，我同佢一齊跑咗10個圈上翻去，佢一坐低就啱喎，直接就嚟啦。你真係同佢一齊跑？我同佢一齊跑，串串地啦。我仲後生啊嘛，所以或者去旅行咯。去啲地方望下啲嘢，我中意自然會拎部電話出嚟，拎部電話出嚟撳係好開心㗎。我真係唔中意拎部相機㗎，拎部相機太似開工，我淨係用隻眼睇嘅咯。個電話係 express 我睇到嘅嘢出嚟咯。我覺得呢樣有趣啲，你唔好俾個框框佢咯。但係我啲嘢永遠四方，永遠四方有個框喺度。